有啲嘢真係唔係夾硬加咧就會有效果㗎，要考慮夾唔夾㗎嘛。呢餐兩個人合共消費202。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莊園 Theo。睇咗咧網上嘅一啲推薦，決定咧嚟試一試呢間離屋企唔係好遠嘅財達粥粉麵。晚黑9點幾到店，店內咧仲有唔少食客㗎，大概坐滿咗一半啦。收銀嘅姐姐極力咁向我哋推薦啦，單價比較高嘅菜式，哈辣糕、禾蟲、沙蟲等等等等。其實咧我哋本來咧就係衝住禾蟲同埋沙蟲嚟㗎，既然咧而家仲有埋哈辣糕，咁咧就都試試佢啦。首先上嚟嘅咧係贈送嘅豬油撈麵啦，據說咧係而家有個活動啦，具體贈送規則咧我就冇搞清楚。不過呢個麵上嚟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好對路啦。雖然咧表面放咗一汁仔蝦子，幾有誠意㗎，而且份量咧都真心大。不過咧呢個麵咧係一劈糊咁樣㗎，唔單止係因為冇過冷河，更加因為咧係煮過咗籠，以及呢個麵本身嘅質地咧就比較腍啊。新鮮魚肚瘦肉絲瓜粥，落單嗰陣，我哋特登強調需要飛葱㗎，結果咧上嚟嘅粥上面咧仲有一大紮葱。我哋向服務員示意過後咧，佢就將啲粥咧拎翻出餐口，攞隻湯殼撈起一部分嘅葱。再次登場嗰陣，我哋依然咧可以喺入邊撈出唔少嘅葱啦。各位唔食葱嘅朋友，可唔可以接受呢個操作呢？對於本來就食葱嘅我嚟講咧，雖然無關緊要，但咧唔食葱人士表示咁樣嘅操作咧，其實於事無補㗎。粥入邊咧已經混有咗葱嘅味道啦，魚泡同埋瘦肉嘅量咧都幾足㗎，粥嘅狀態咧都算綿稠。雖然咧間唔中有一兩個魚泡冇處理好，帶有腥味，但仔細諗咗下，好似咧好多大排檔嘅鐵板鯽魚泡份量咧都冇呢度咁多。對應呢個價格嚟講咧，我認為咧係可以接受㗎。沙蟲瘦肉拉腸。沙蟲嘅外觀咧睇起身幾白淨，感覺咧鮮度唔錯，食喺嘴入邊嘅脆感咧都 OK 㗎。只不過咧啲沙真係冇處理乾淨，我食嘅每一條啊都可以食出沙，相當唔舒服。至於沙蟲同呢個腸粉係咪真係夾呢？我嘅答案係否定㗎。呢個鹹度並唔高嘅豉油嘅豉味咧有啲重啦，以至於咧我分辨唔出嚟係沙蟲本身冇乜鮮味啊，定係咧俾豉油嘅味道蓋咗過去。更加唔使講呢個燉麵或者沾米粉偏多嘅腸粉自身啦，唔單止咧冇期待中嘅米味，呢種短短嘅狀態同埋半透明嘅色澤咧，足以講明一切啊！禾蟲雞蛋拉腸，禾蟲嘅量咧真係幾多㗎，相當有誠意。禾蟲鮮度都唔錯㗎，食喺嘴入邊咧係可以感覺到禾蟲嗰種特殊嘅蛋白質風味啊。至於禾蟲同呢個腸粉係咪真係夾呢？我嘅答案咧都仲係否定㗎。豉油同腸粉自身嘅問題咧依然都存在，雞蛋嘅加入咧都有啲畫蛇添足，妨礙咗我辨別禾蟲嘅口感同埋風味啊。如果調整一下腸粉，並且咧唔要豉油，改用咧少量花生油同埋鹽甜水，應該咧可以更好咁突顯到禾蟲嘅風味啊。哈辣糕瘦肉腸粉，今日最貴嘅單品啦。單獨食哈辣糕咧係完全冇問題㗎，鮮度同鮮味都在線，係期待中嘅味道。如果咧可以食到包含哈辣糕嘅腸粉咧，仲係咧可以感受到嗰股霸道嘅鮮味啊喺口腔入邊爆開。至於哈辣糕同埋呢個腸粉係咪真係夾呢？我嘅答案都仲係否定㗎。哈辣糕咧本來就係一個品嘗鮮味嘅食材，浸喺豉油入邊真係咧暴殄天物啊！我轉念一諗啊，呢個價格對應呢個哈辣糕嘅份量咧，好似有啲唔係好對路啊。而我嘅參照係咧就係麗林啦，冇記錯嘅話，麗林一份加料嘅哈辣糕咧，好似只需要70幾蚊嘅啫。呢餐兩個人合共消費202。有一句講句。有啲嘢真係唔係夾硬加咧就會有效果㗎，要考慮夾唔夾㗎嘛。就今日嘅體驗而言，無疑咧係相當撈教㗎。作為店鋪門面嘅特色食材，禾蟲、沙蟲、哈辣糕自身嘅問題咧幾乎都係冇㗎，鮮度咧都幾唔錯。就係咧料理嘅理解同埋水平咧真係有待提高。用餐環境其實咧都有啲撈教啊。唔係指衞生方面啦，而係指溫度。廚房嘅熱力咧不斷向廳面滲透，就連店員啊都要撥扇，更加唔使講我哋呢一班咧食緊熱燙食物嘅客人啦。據說咧係其中一台空調壞咗，唔知道正常運作嘅情況之下，體驗咧又會係點嘅呢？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咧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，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